哇，真係佢有啊！你其實以前都出過少少道。邊緣準備出道，跟住就疫情發生咗。哦，咁你個邊緣又喺上一屆發生咗。上一屆咧，因為佢啱啱未夠35歲，就邊緣參加咗，就俾佢邊緣掟翻出嚟。咁而家邊緣入圍啦，就邊緣晉級 OK， 係咪啊？係。哇，好痛喎！真係唱到嗰個感覺，直情有毛管動啊！我就真係好快被打動。開頭咧，佢係用咗啲好靚嘅氣聲。你嗰個丹田嘅呼吸要好好，先做到啲咁集中、咁入咪嘅氣息，而又唔會 over。咁你嗰度已經聽，喂把聲好 sexy。